咁多位同事、咁多位朋友，大家好！歡迎大家嚟臨參觀我哋全新 7-Eleven 概念店嘅開幕儀式。而今日呢個嘅概念店嘅開幕，亦都會係標誌住我哋 7-Eleven 咧，就會係踏上一個新世代便利店嘅里程碑。首先，我真係想俾一個掌聲各個部門先嘅。咁其實呢一間嘅新嘅概念店，我哋記住 New Concept Store， 咁其實係會有好多唔同嘅新嘅元素啦。咁我希望大家其實好明顯都會見到嘅。咁包括你見我哋其實由以往我哋最多嘅橙色啦，咁而家就變咗唔同嘅綠色啦。咁亦都除咗喺我哋嘅設計嘅元素之外，譬如喺個 counter 或者 digital 度都有好多唔同嘅新嘅元素，希望真係帶俾顧客一個新嘅購物體驗，亦都係希望成為一個新嘅一個 CVS 嘅一個嘅旗艦店嚟嘅。咁好老實講，我個人係非常滿意嘅，即係同我哋同睇嘅概念圖咧，基本上咧係極度相似。記住購物，亦都去感受下我哋新嘅概念店嘅一啲嘅元素，咁等你大家真係去嘗試下啦。咁喺度真係希望店鋪生意蒸蒸日上。